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di 周圍遊。今次大家去 Costco 睇下啲賀年禮品。呢度有好多歐美進口嘅曲奇餅或者朱古力啊，有時咧可以揾到啲比較特別啲嘅款式㗎。今日又行 Costco 啊，新年前嚟睇下有冇啲好嘅禮盒裝要買，因為都未買齊。呢度咧耐唔耐都有啲歐洲或者外國牌子嗰啲餅啊、糖啊嗰啲，咁價錢好多時都比香港平，所以你睇下有咩抵先。喺 Costco 買嘢咧，仲有退稅啊！入到門口咧，已經見到啲賀年嘢啦。呢度好大桶喎，叫做樂事新春發財桶，79.9，隔離嗰個49.9，四周嘅，好大盒喎。入邊有啲粟一燒啊、熱浪同埋其他薯片、豬皮嗰啲啊，炸豬皮呢個咧，番茄薯片，即係有8包啊，560 gram， 呢個好大桶喎，睇下幾鬼大桶。薯片啦又係980克，55.9一盒，入邊有2罐嘅 Oreo， 有得試食。69.9有一盒嘅 Pocky， 入邊就係咁樣噶啦。49.9大白兔糖雜錦，入邊咁樣。呢個包裝得意喎，49.9啊，就係2個金元寶，入邊係軟糖嚟嘅。呢度咧有好多啲外國入口嗰啲朱古力啊，同埋餅啊，而家睇睇啦。呢個咧係99.9嘅法國入口嘅 Crisps 啦，朱古力包住嗰啲薄脆 Kirkland 嘅，咁就法國入口嘅，566 gram。呢個就99.9朱古力，入邊係開心果。杜拜嘅，唔知好唔好食啦，因為我就覺得去杜拜食嗰啲朱古力都比較甜㗎。呢盒咧包裝幾靚啊，比利時朱古力嚟㗎，有馬嘅 logo 喺度啊，紅色啱晒新年。99.9，後邊咧有咁多隻唔同嘅朱古力。呢個99.7啦，意大利嘅喎，產地好得意嘅。呢個係 Harry Potter 嘅，好似嗰張車票啊，24包嘅朱古力餅。呢個係法國嘅朱古力啦，94.9一盒，榛子嚟嘅。呢個 Kirkland 嘅比利時朱古力啦，139.7，我見好多人買啊。佢有紅色啦包裝，最多人攞呢個 packing 啊，跟住有金色。同埋有藍色，入邊咧就係咁樣嘅，好多唔同嘅朱古力啦。呢個係166.9啊，Godiva 朱古力、軟心朱古力，幾隻唔同款喺入邊。呢個139.9朱古力嚟嘅，比利時，我覺得個包裝幾靚喎呢個。入邊仲有絲帶㗎，係啲唔同嘅朱古力咯 ，mix 㗎，好靚。繼續都係朱古力啦，呢個係酒心朱古力，波蘭嘅245.9，法國嘅松露朱古力119.9咁樣嘅。我呢度真係勁多朱古力選擇咯，我都要買翻盒俾自己食啊！呢個我覺得幾得意啊，雖然唔食得啊，係 LEGO 㗎花啦，同埋呢個富貴竹啊，係咁樣嘅包裝，價錢係148.9。149.9，我覺得呢一盒餅咧，意大利㗎雜錦曲奇餅好靚個包裝，入邊有咁多隻唔同嘅餅咯，我覺得呢個鐵盒好靚。呢盒餅咧入邊係咁，佢有 sample 俾你睇到嘅。呢盒幾靚喎，性價比高喎，79.9唔係好貴喎。丹麥曲奇藍白色鐵盒
包裝好靚。呢個同埋頭先另一個鐵盒我都覺得幾靚。呢個呢係 Lindor 嘅朱古力㗎，149.9，好大盒喎，唔好睇佢好似好薄，係好厚喎，係兩盒嚟嘅，一入邊呢拆開係一盒紅色，一盒金色，包裝靚，都可以拆開兩盒送俾人，我覺得呢度兩盒嚟，一大盒就好大盒喎。呢個119.9呢係 Kirkland 嘅曲奇餅鐵盒嘅，德國產地，哇好重喎，呢個超大盒，119.9，好重喎！哇呢個非常得體啊，1.4公斤餅。呢個係比利時嘅 waffle 啦，87.9啦，都好厚身㗎，咁大盒。呢個呢都係嗰啲 waffle 嚟嘅，55.9，佢係荷蘭嘅產地。哇，好重下，都好大盒，有成1.26公斤嘅。跟住有比利時嘅黃油餅乾啦，115.9，佢有兩個唔同包裝，有金色有紅色嘅。650克咯，我覺得包裝好靚，同埋有3隻唔同嘅曲奇喺入邊嘅，有 waffle 同埋有個好似係有杏仁薄片咁樣嘅。呢個係法國嘅曲奇餅，87.9，兩款唔同嘅，一個係朱古力，一款就係牛油。有榛子喺入邊喎，應該朱古力加榛子，法國做喎，真係600克。呢盒74.9嘅法國做嘅，又係黃油餅乾，好似幾好食喎呢盒。佢就600克。呢盒都幾得意㗎，69.9啊。佢個盒係咁嘅，熊仔曲奇餅啊，入邊個包裝就係咁樣嘅。呢個包裝靚啊，但係呢個產地就係中國嘅。呢個呢係109.9嘅一罐嘅松露朱古力，法國嘅都係幾靚喎。呢個罐可以咁樣抽住，呢個鐵罐幾靚，600克，好似幾好食喎呢個松露朱古力啊！佢仲有紅色罐㗎，我呢個包裝好靚啊，成個燈籠咁啊！紅色罐可以得返幾罐啊，唔多剩。呢個係219.9嘅波蘭酒心朱古力，幾靚喎，好重下都1公斤喎呢度。呢個呢都幾靚，呢個係冇名嘅咖啡啊，99.9禮盒啊，性價比都高，因為個盒都幾靚，係掛耳嗰啲咖啡啊，即係好似個茶包咁擺喺隻杯度。330克咯，40杯啊，幾特別。269.9咧，有1.9公斤嘅鮑魚盤菜啊，都可以買翻去自己打邊爐啊。如果大家想買翻啲進口嘅歐洲禮盒咧，送俾人呢度係多嘅。不過你話價錢呢，我就覺得一般般啦，又唔係話特別好平嘅。但係啲嘢比較大盒啦，抵唔抵就見仁見智啦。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睇完呢記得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咁先收到更多吃喝玩樂嘅資訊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